医生啊，我 B B 有打黐啊，系唔系鼻敏感嚟噶？小朋友其實都很常見有鼻敏感，鼻敏感其實除了小朋友之外，其他的年齡由小朋友去到80歲的患者都會有鼻敏感這個情況。症呢包括有打黑嗤、鼻塞、流鼻水，甚至小朋友上面好像你小朋友那樣會眼有痕，又成日捽個鼻，都是鼻敏感的病徵來的。感冒其實是一些病毒的感染了身體，其實是一個全身的反應，鼻的反應只不過是其中一個反應，鼻敏感就只是會影響鼻哥。如果是感冒來講，鼻出現的反應就會是一些鼻塞、流鼻涕，鼻涕就會是黃色或者是很結的綠色的鼻涕。如果是感冒其實還有全身的反應，包括有發燒、肌肉的酸痛。如果是鼻敏感咧，頭先講啦，即係淨係得鼻裏邊嘅反應啦，咁都會有鼻塞、鼻痕、流鼻水。不過呢個鼻涕出嚟咧，就會係清啲、稀少少，同感冒會有啲分別。鼻敏感咧係因為致敏源引起嘅，喺澳門常見嘅致敏源包括有呢個塵螨啦，咁另外嘅致敏源包括係一啲即係狗毛啊、貓毛啊、空氣嘅污染啊，甚至喺一啲嘅國家嚟講咧，會有一啲花粉嘅情況啊，咁嗰啲都會引起到鼻敏感。咁要咧喺日常生活中咧，就係避開呢啲致敏源啦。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因為大部分嘅致敏源都係因為塵螨而引起嘅，咁所以咧洗嘅床單咧係需要做得好好啦。我哋建議就係一個星期要洗一次床單啦，加上用消毒藥水或者用60度以上嘅水清洗啦。其次就係要用啲洗鼻啦，咁其實係用一個生理嘅鹽水擠落個鼻哥度，沖洗個鼻腔，將入面嘅致敏源洗咗出嚟，咁從而個鼻嘅致敏感嘅反應都會少咗咯。